大家好啦。咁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係蓬萊良園啦。咁我哋咧就會搭車去到呢個大埔墟站啦，再落車啦，咁然後再行多半個鐘上呢個大埔鳳凰山就可以到啦。咁當日嘅天氣咧就比較炎熱啦，所以我就建議各位咧就買多啲水，帶多把遮，咁樣會好啲啦。咁然後就等我為大家講下一啲關於呢個蓬萊良園嘅背景資料先啦。咁蓬萊良園咧就喺60年代嗰陣咧就已經起咗㗎啦。咁佢嗰度咧亦都係主要供奉呢個女祖嘅，所以嗰度就有女祖廟之稱。呢度就係鳳來良園嘅入口，冇錯啦，呢度就係鳳來良園嘅入口啦。但係呢度咧只係開頭嘅牌匾嚟嘅啫。咁我哋首先見到咧就係呢個鳳來良園嘅一個牌坊啦。咁而牌坊咧就係呢個中國傳統建築裏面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建築類型嚟嘅。咁佢都傳自呢個朝鮮半島啦、越南啦，甚至琉球等嘅東南地區嘅。其中一個神。好啦，咁我哋睇緊嘅呢一個咧就係皇陵宮殿，咁呢個係一座小型嘅殿宇啦。咁皇陵觀咧就係道教嘅護法神。咁喺建築上嚟講咧，一般咧會供奉皇陵觀喺山門嘅附近啦。咁其實佢嘅作用就係降魔護道。咁雖然個殿係好小型嘅，但係都係創造一般宮殿嘅雄長龍大嘅特色。我哋繼續行啦。呢個寺廟咧就屬於一個道教式嘅建築，所以咧附近咧都係比較清靜嘅。咁跟住落嚟嗰部分咧，我哋會有請阿 Jack 幫我哋解説之後嘅建築。入到嚟呢度啦，我哋睇到有望日亭同埋望月亭嘅。咁點解會有呢兩座亭咧？咁就因為我哋就發現到咧，其實咧喺呢個鳳來良園咧，呢個館咧，其實佢係一個道家嘅一個館啦。咁其實我哋佢所強調嘅一個主軸線啦，我哋見到由殿嘅呢條線啊，去到下面都係一條主軸線啦。咁佢哋係講求呢個陰陽呢個分隔嘅。咁我哋見到係有望月亭同望日亭，咁其實就係一個代表陰陽嘅一個平衡啦。咁所以係啦，我哋其實都睇到呢度部分咧係其實有好多呢個雀仔嘅叫聲啦，仲有一個池入面係有好多魚喺度游緊水啦。咁其實呢個係喺中國建築嘅一個正宗大道嘅一個手法。然後咧，我哋而家就行到一個祭壇面前啦。而呢個祭壇咧就係去拜祭女祖嘅地方嚟嘅。咁就等我交代一啲少少嘅歷史背景先啦。喺每年嘅正月初9咧，玉皇寶誕啦，44嘅女祖誕啦，以及呢個8月初8嘅八仙寶誕咧，都有呢個賀誕嘅儀式嘅喎。咁好多一啲鄉民啦，同埋一啲善信咧，亦都會前嚟參拜嘅。另外啦，仲有啲大埔嘅鄉民咧，如果佢哋屋企有呢個疑難啊，或者一啲不順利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嚟到呢度咧去祈求呢個女祖嘅指引嘅。咁另外咧，我哋而家就亦都見到一啲黃色嘅擺設啦，呢啲就叫做香圓竹喎，就係一啲中國嘅傳統嘅一啲宮廷上面啊，或者一啲廟嘅擺設嚟嘅，係啦。咁亦都我哋見到牆上亦都有啲綠色啊，同埋啲紅色嘅圖案啦。咁其實係一啲中國傳統嘅一啲唔同嘅一啲傳統圖案嚟嘅。側邊行咧就會見到一個水池啦，咁而呢個水池上面亦都有個假山喺度嘅喎，咁佢就用一個水池同呢個假山去做一個配搭啦。咁點解要咁樣咧？因為咁樣咧就可以營造翻一個中國以前古代時期嘅一個自然山水嘅效果啊。咁亦都呢個自然山水嘅一個景色啊，亦都可以令到一啲人會感覺到幽靜啊同讀書嘅感覺，亦都非常之符合呢一個道家裏面嘅取其自然、順其自然嘅一個傳統思想嘅。沿住假山行啦，之後大家就會發現一條樓梯㗎啦。呢條樓梯咧就通往呢個寺廟嘅第2層。咁據說啦，每一年啦喺女祖誕嘅時候啦，
呢座廟都會邀請一啲善信過嚟食飯。大致上都介紹完鳳來良苑呢個地方啦。既然一場嚟到，我哋梗係要祈求下女祖嘅指引啦。水清沙丘，哇！呢個係咩嚟㗎？大樹菠蘿、奇異果，唔係啊！阿姐，你有冇信心增加？睇啲圖片咧，